my channel，我係 Kathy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咧，近排咧咪由呢個麵包放題香格里拉麵包放題又回歸啦嘛。咁咧我就去試食咗，咁就想係同大家咧就講下我自己覺得佢值唔值得好好食啦，同埋分咗幾個 topic 啦，去同大家講下嘅。咁首先咧，足足要有1個月之前咧就開放咗個 ticket 俾你大家去買啦。咁平均咧，今次咧佢就218蚊一位，因為臨近新年啦，再加呢個情人節，咁佢有少少唔同嘅比起之前。咁我分咗幾個 topic 嘅，首先就係麵包食品啦、咖啡與茶飲啦、服務與環境啦，同埋一啲用餐貼士俾大家嘅。咁首先今次麵包放題啦，咁我就住佢個麵包同食品咧就同大家講下，咁就分開咗鹹點同甜甜啦，有咩大家一定要必定介紹下啦，同大家。咁鹹點咧方面咧，今次有3樣嘢係必食嘅，包括咗明太子法包啦，咁佢就好濃厚一個明太子味啦，不過佢法包去叮完，即係咪叮完？佢係烘完之後咧有啲過分硬得滯啊，即係比較好硬，唔係好容易入口。咁佢個日式生多士配牛油啦，咁佢個麵包咧就好鬆軟啦，好有日式麵包嘅感覺啦，咁佢配埋佢個牛油咧都幾香嘅。咁佢有個新登場車環限定嘅都係必食嘅。咁魚子醬龍蝦蛋沙律多士啦，咁佢係好多料嘅，啲魚子醬同個蝦蛋咧我就覺得唔係特別好出色啦。咁咧我啱啱介紹呢3個咧都要需要用到咧你即係你坐低啦，咁就會有啲卡仔俾你嘅，咁喺個擺咗喺個台頭度㗎啦。咁你需要用到嗰啲卡仔啦，咁每次只可以攞1款咁多嘅啫，咁每款咧最多可以攞2件嘅。好啦，咁講完一啲鹹點啦方面啦，咁就講一啲甜點方面啦，都係麵包嘅。咁由於因為我今次咧係2026年2月之後去試啦，咁同埋佢今次都係淨係2月左右嘅啫。咁佢有一啲新吞創式嘅麵包啦，咁包括咗新推出嘅麻薯有士蜂蜜小圓包啦。咁佢有一陣好麻薯嘅煙韌啦，同埋一啲好清新柚子嘅醬嘅味啦。咁好啦，同埋佢都用咗一啲時令嘅生果整一啲丹麥酥嘅，咁都係新登場啦。咁樣就分別有士多啤梨啦，咁佢呢款咧我就食完覺得咧就係中規中矩啦，又唔係好特別。咁佢同時咧都用咗其他生果製成一啲丹麥酥啦，咁有蜜柑啦同埋香檸提子。咁首先同大家講下蜜柑嗰一款先。咁蜜柑嗰一款咧就好甜啦，好有一啲好有質感啦。咁佢個蜜柑都係好 juicy 啦。咁至於香檸提子方面咧，咁同士多啤梨咧覺得都係不相伯仲嘅，好中規中矩，又唔係話特別好食，又唔係話特別唔好食咁樣嘅。好啦，講完麵包食品方面啦，咁就同大家講下呢個咖啡同茶飲方面啦。咁佢係處於一個無限暢飲日式手沖咖啡啦，同埋茶飲嘅。咁如果你唔中意飲咖啡，你係可以飲茶嘅，咁一樣都係無限俾你飲嘅。咁我當日咧就試過一杯 cappuccino 啦，同埋一杯齋啡啦。咁如果佢係相對需要無限暢飲嘅話咧，真心我覺得唔係話特別好，即係佢講話係手沖啦，即人手沖啦。咁我真心覺得咧，我就唔係話佢好特別啦嘅咖啡嚟啦，同埋又唔係我作為一個我唔係好識飲咖啡嘅人啦，我覺得如果我有得俾我揀，係咪一定要喺佢嗰度飲咖啡咧？咁我就覺得唔一定嘅，咁我寧願會去 Blue Bottle 飲一杯咖啡會好啲。咁頭先都講啦，咖啡除外之後咧都有茶俾大家飲嘅。咁佢啲茶咧我就有少少大家推介去飲啦。咁我就試咗 Earl Grey 啦，同埋 Breakfast Tea 嘅。咁佢沖出嚟個茶味係幾好飲嘅，有陣茶香味，同埋佢有陣茶韻喺度啦。正確嚟講，咁不過飲到最後咧，佢即個壺啦，佢有個壺仔俾你嘅。咁佢飲到最後咧，個苦澀味就有少少出得滯啦。
好啦，講完呢個咖啡同茶飲方面咧，咁就同大家講下佢服務同環境方面啦。咁佢啲包咧即係 feel 嗰個速度咧係好快嘅，但係我覺得有三樣嘢應該要改善嘅。首先，佢有麵包有翻譯服務啦，咁佢呢樣嘢咧，因為大家都係攞嗰張卡仔，你台頭嗰張卡仔去 refill 你咧夾好咗一碟嘅麵包去俾佢翻譯㗎啦。咁嗰度係需要翻譯一段嘅時間啦。咁佢你同時咧翻譯嗰一段時間，咁咧最好咧係翻譯嗰段時間咧就睇下你自己有咩嘅想落啦。咁有咩有咩想落去飲應該話。咁咧就佢有個 QR code 俾你睇有咩落嚟飲嘅。咁始終佢呢度人流多啦，因為佢個 area 其實都幾大嘅，係個 lobby 嗰個 area。咁佢侍應咧就得好少啦，咁所以我覺得正常你自己飲完第一杯去到中間位咧，你就好叫個侍應再同你落定第二杯啦。咁唔係咧，你等嘅時間就唔會咁長，亦都唔需要話你食完好頸渴冇嘢飲啦。咁大家你話淨係想嘢飲，咁佢都有台頭都有擺定呢啲一個 bottle 嘅水俾你嘅，咁你自己可以用水嚟頂一頂嘅。咁好啦，跟住佢座位方面咧就比較闊落，咁但係攞包嘅 area 咧我就覺得偏細，咁所以如果你有人好多去攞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碰撞嘅機會咧就比較大。咁去到最後啦，就俾啲用餐提示大家啦。如果大家想食呢一個麵包放題咧，咁最好就提前一個月之前咧，佢話開賣嘅時候咧，你就要留意住嗰啲 day 啦。同埋你買 ticket 嘅當日咧，最好真係提早半個鐘頭或者7個字就好入定個 website 度啦。咁基本上咧，我自己實測嘅感覺咧，就係佢有無限碌好多次啦。咁你就唔好碌嗰個 reload 掣，咁你有得響 hold，咁佢會幫你自己撈嘅。咁你都要等好多次 waiting time，都要花好多時間，夠鐘入到去都好，你都係要等嘅。咁佢會撈到個畫面出嚟，咁就會有個叫你揀幾多人嘅咩 day 咁樣，咁你就唔使驚，你話你唔好 reload 咗，你就要重新排隊啦。咁如果你個胃咧唔係食到好多嘢嘅話咧，我建議啊，就食咗啲必食推介嗰啲先，咁你就唔使驚好蝕底啦。好啦，咁總結嚟講，呢個麵包放題咧，我自己覺得就唔係好值去食嘅，又唔係話好似人哋出邊咁樣講到好食咁樣啦。咁換取呢個價錢啦，咁我就會寧願出去食其他嘢。咁希望呢條片咧就可以同大家講下。究竟麵包放題係咪真係咁好食啦？同埋大家睇完我條片，你會再去試食啦。咁如果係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